がね、テイクジョンの CD ね、声優声法ですね。4月4日神経や月曜日です。今エアポートに向かうバスの中です。今から1週間11日まで、旅行です。楽しみです。たくさんやることがあります。怪我なく事故なく病気なく、予定通りに、全部がいけばいいなと思ってます。今日4號，我哋已經到咗客運大樓2號啦。咁啊冇。依家我哋開始同阿媽去集合，要打俾阿媽先。好啦，依家嚟到嗰個登機板，點知呢？我哋嘅 counter 應該係喺隔離嘅。邊個係我哋啊？1030 sorry。1310。UO 163番。T2 復工 P。係啦，嗰度。喺隔離。咁我哋到咗呢個客運大樓2啦，依家就9點9左右，我哋班機呢，大約1點嘅。咁我哋發現呢，嚟到之後呢，係見唔到阿媽嘅，因為佢去咗客運1。咁依家我哋等緊佢，就希望一切順利啦。我々が乗る飛行機ですね。香港エクスプレスです。久しぶりのね、513のボーディングゲートで、UO1638 13時10分福岡、香港という福岡です。1時10分ですが、今は1時15分ぐらいなので、12時15分ぐらいなので、あと小1時間あります。安全にね、フライトが行われることを期待しております。終於去到閘口啦！我哋係呢個傻果呢個叫做，我睇下送唔送到先。係啦，呢個哎呀513個閘口，阿媽已經準備就緒打緊機啦。整咗個頸箍啦，整咗個頸箍啦，預備咗個頸箍啦，呢個傻佬已經除定晒衫啦，一身打扮。我呢，就仲喺度唔知做咩好。咁一陣間搭巴士再拍啦。好行啦。我哋已經差唔多要上機啦。我哋呢，有少少要搭巴士嘅。阿媽去咗邊啊？喺度。已經吹定晒啲枕頭啦。跟住我哋就會搭巴士，接駁巴士。拜拜。
使啦，好快㗎。今ね、バスの中でございます。今からですね、まだいっぱい人が乗ってきてます。まだね、人がいっぱい乗ってる。バスがようやく走り出しました。いっぱいいっぱいでございます。相当いっぱいの人が乗ってます。これ同じ飛行機に乗る人です。我好天啊！我睇依家。國泰嗰啲咧，就直接嗰啲航拍相機嗰啲咧，成做到10分鐘嘅飛嘅時候，呢啲國泰車即係例如好似今次咁樣，我哋直接喺呢度上嘅，有錢嗰啲接單接單。好大帽啊！睇下去到嗰邊咧買翻隻熱啲嗰度啲帽靚㗎嘛，嗰啲款人咧買翻隻熱啲大。影出片啦！我帶出嚟啊！個個行街嗰陣時，個個都話好靚，識嘅都話你哋好靚。係靚嘢嚟㗎，啡色同埋米色嗰兩隻。啡色就係咯，一條嗰啲啊，咩金色混得好死。拍緊個天花板啊！係咩？係啊！多句咁嘅意思。係啊！嗰個應該呢個不敢。唔係喎，冇喎。呢個係咪呢個？係咪呢個？哇！呢個應該咁鬼細嘅，咪快啲影啊！咦，係咪香港嗰啲景嚟㗎？佢嗰個機身嗰啲係咪香港景啊？哇！真係好鬼細啊！呢部嘢。咁細嘅真係。係啦，巴士同一樣細字。所以呢個人全部人搭縮起個膊頭嚟坐。搭巴士同一樣，有3個人搭巴士。呢部嘢真係好鬼細，不過幾靚。唔太擔心，搭巴士。大家同呢隻腳。大家對一隻嘅，依隻小心。大丈夫ですか？我最後去嘅，媽咪先，你同媽咪先。
I said to you もうなるでしょ。啱啱好咯，啲位係，但係都所以呢個 down 嘅話，四咁。咁樣你用到咩？用到點會用到啫？人哋後前面一 I 梯咪插死你啦已經。同埋呢啲台咧好重，冇人抹過㗎，從來未抹過。ですね、こんな感じで普通に座るともうギリギリですね。これが香港エクスプレスなのです。好，咁我哋啱啱就到達呢個福岡機場國際機場啦。今日天氣好好，15度，有啲凍，好彩冇落雨。你嗰邊有機嘢？有手邊。依家由我接管。幾快脆嘅啫。我哋嘅機。今日咩？そう。嚟影我哋嗰部。影緊啦。呢部個機型幾得意啊！佢入邊好似咁樣翹咗兩。出た。全日空，佢嗰邊嗰架全日空。好啦，我哋到咗福岡機場啦，無驚無險，呢度15度，好鬼凍啊！就好追巴士。我哋而家喺國際機場嗰邊，要搭巴士坐去呢個內陸機場嗰度，因為嗰個地下鐵咧就喺嗰度嘅地下。勁多人。一個站，使乜坐啫？呢個係咩啊？因為接駁巴士嚟㗎嘛。係啦，接駁嘅巴士啊，嗰個。好啦，依家上咗巴士啦，又好啦，已經見到第一棵櫻花啦。このバスは国内線管理です。他にご乗車の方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んか。
車時間までもうしばらくお待ちください。第1ターミナルをご利用のお客様は到着バス停後方にお進みください。第2ターミナル福岡地下鉄をご利用のお客様は到着バス停落車，好啦，book咗落車啦已經。好，跟住咧我哋遲啲先。入去，好啦，鴨仔團第一日正式啟動。媽咪覺得點啊？好得意咯！而家點知點啫咁快真係啊！嚇點啊？行錯路啦已經。哦，搭地鐵嗰邊啊！啱啱就係搭呢架巴士啊！係啩？唔係呢度都仲係機場嚟㗎，其實。翻屋企嘅時間好多人嘅，係啊，多人啊！係咯，放工啊！睇下條路軌先，係先，有中文㗎啦，已經係，唔好玩嘅。1、2、3個啊，係咩？跟住天神，係咪？地鐵嗰邊。260咧。240啊，260。はいはい、こっちにチャッパバサマ。何ですか？Mbak yang gitu. Mbak yang Mbak itu time. 이거 찹바. 이거 찹바 록사. 바바 록. 고조했다. 오케이. 고조 짜지.都話你一行開埋一邊，我睇你唔到㗎啦。好唔似入隻。之前嘅香港車嘅 ，OK。攞飛。留翻好先，張飛。係得頂我。全程直擊啊！呢一肯定係前世未搭過地鐵咁啊，好似。得2蚊站喎。
唔得？啱啱啊！哦，我都啱啱。啊，唔係嗰邊，好似其實。なんだ、美味しい白菜というゲート。前第2個。搭錯車。5個站，我哋要去呢個。我哋由呢度この電車は去筑前前原行きです。発車までしばらくお待ちください。呢個什麼就好啦。まあ、試験最後好感其實。マリンワールド、ノイミン島や咩啊？お土産嘅ショップは什麼事？要話可以買到嗰個。バラでおせんべいのもち吉博多バス停では一番出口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ワイヤーの中聞こえるつくし餅。書店や駅前本店はこちらです。呢度啲梳化好得意㗎，搬擁搬擁㗎。一般嘅車係咁。跟住呢 Winter 嗰陣時呢，呢個ハーピーヤーさ、一位㗎嘛。嗰個から就氣出嚟。有暖氣喺呢個暖氣窿度。呢個暖氣下邊嗰個。利用部です。係啦係啦。乗り口は右側邊度？飛び出すと天神都㗎。我啲客運都係要自己搞掂噶嘛，唔係跟人借噶嘛。我都聽到啲人喺度，哇！又話國多站唔知開唔開，又乜，自己喺度揾嗰啲即係車站啊，聽到嗰啲都俾人喺度講。好彩我哋好似冇先。係啊，周遠係啊。應該衝緊嘅，6號啊，應該。6號啊？6號出口啊，意思？應該係。ソラリアでしょ？アメリカセンターも。最近天山印象邊個啦？係咪？三尖中，三尖超。係喎。我哋去三尖超。6號咯，咪即係。所以嗰邊你衝緊。中央出口首先我哋要去。西衝 east 係呢度。咁而家我哋喺呢度就要去呢個先中央出口嘅6號啦，因為咧我哋要去呢度。好。2番乗り場に名の浜行き電車が到着します。ホームドアから離れてお待ちください。逼到咁啊！熄一熄機先。咦，見到個中央出口啦！點解唔係八達通嘅嗬？唔知喎。你張飛攝咁鬼細張啊！攝左攝右攝。慢慢啦。你喺度啦。得㗎，真得㗎。呢個㗎。買咗電話卡嘅話咧，可以喺呢度嘅國際公共電話。咁呢啲就碌㗎啦，有啲資料攞啦。
咁因為我哋有 kit 咧，就係用啲咁嘅 size 咯。應該呢個就係兩個咁呢個咧3個100円かな。呢個600英，應該3個 kit 可以入嘅，一個有500英。第一間買樽水飲啊喂！第一間七仔，我哋飲水買支水飲喎。好啦，咁我哋要熄機啦。嗱，呢個咧就呢個 shopping arcade 咧，就我哋第一落咗地鐵站之後係啦嘅第一個 shopping arcade，叫做新天丁。好，殺入去，咁裏邊咧就乜嘢都有嘅，藥妝啦，食嘢啦。呢個叫做什麼啊？哎係喎，有啲像 ice cream。係啊，我哋遲啲翻嚟食。哇，士多啤雪糕好得意啊！係啊，有31種口味嘅雪糕啊！我一陣間翻嚟搞掂佢。食完飯做飯後係好啦。好啦，到咗我哋嘅聖地啦，藥妝。咁我哋咧大約會喺呢度縮半個鐘度，應有盡有。咁咧，因為我就要瘋狂 shopping 咧，所以我哋就唔拍片住啦，亦都唔俾拍嘅裏邊，就轉頭見。到呢個 shopping 完大戰之後咧，終於嚟到我哋要入住嘅第一晚酒店啦。咁我第一晚酒店附近咧，就咁呢度咧已經有2間 game centre 啦，對面又有便利店啊 ，Y Mobile 唔知咩嚟。咁而我哋入住嘅酒店咧，就係嗱，之前我哋仲忍唔住買咗啲士多啤梨啦，已經。先影，一直攬住佢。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入住嘅酒店啦，係同我買嘅佢。好，一陣間再拍檔啦。經過呢個迂迴曲折嘅迷宮之後咧，我哋到達咗我哋嘅尾房1601房，咁我哋住一晚啫，咁就1061室，咁一開門咧就已經3張床啦。咁我熱到死啦，15度都已經即刻除咗件外套先。我哋食士多啤梨。食飯啊！食士多啤梨。有食粒啫嘛，開胃菜。跟住咧，個廁所係咁嘅。一樣咧係有晒所有設備嘅。甜唔多啊！睇嚟阿媽都好滿意啲士多啤梨。叮！咦？點解會咁㗎？好電。唔係，頭先冇拍到。點解會咁？點解會咁樣㗎？行幾靚？望出去個 view 嚟㗎啦，呢度就係一個十字路口。好啦，咁我哋喺度走出嚟咯噃，一路沿住條街行。老婆餅。老婆餅。拉麵 no problem。好啊，嗱呢度就係我哋住嘅第一晚酒店。幾靚啊！好好行啦，signal，單車係踩上行人路㗎呢度。同埋單車咧係6公仔都照車你嘅呢度。
因為行得太快啦，所以咧有啲嘢係睇唔清楚嘅。佢最好咧，日本咧有啲漢字啊，所以你就唔識日文咧，你都一知半解啦，起碼知道係乜。估都估到係嘛？係啦，估都估到，唔會話撞大板啦。但係有啲漢字係一模一樣，但係意思完全唔就同意思唔同咯，咁梗係唔會行慢啦。我估我哋應該行嗰邊嘅。嗰邊去。而家食嘢拉麵去睇。好啊，咁啊，食嘢先，我哋行呢邊。拉麵食。呢邊。係ドンキホーテ後嚟休息。好啊，食嘢先啦，8點啦，因為依家。啲路好黑下喎，唔係好光喎，有啲似大陸嗰啲馬路。唔係香港。似大陸香港幾光喎，香港啲馬路。香港係有 shop 嘅，所以幾光。因為香港細啦，可能。同埋嗰個香港係有好多咩啊？有好多商店㗎嘛，光殘殘招牌啊嗰啲佢冇㗎嘛。呢度冇招牌嘅真係。但係呢度係乜啲光嘅。好似中環咁樣咯，中環係全部收咗㗎嘛。嗰個啱呢度似中環喎，夜晚黑就收晒咁滯。即係識嘅。其實佢哋全部店都收得好早喎，我覺得大部分9成9都閂5、6點咁樣。啱。你啊，日本人係好早要閂門嘅。係啊。7點9點。香港唔係喎，閂咗門都鬼咁光嘅，條街都光殘殘，啲招牌都唔閂嘅，招牌都唔閂嘅我香港誒，就算乜嘢都。呢啲就冇ライト。香港嘅ライト。媽咪一個蕩失路嘅樣。今晚記住食埋啲士多啤梨。你仲來嘅特登。呢度行得。呢度都係香港人。第一個屋對係唔係我哋？第一個屋台攤檔啦，即係因為我哋而家咧淨係進駐一個乜嘢堅站話？個堅爭嘅屋台嗰度食嘢。呢度第一間唔係呢間，哇！好香啦，已經聞到。口水都流埋。哇！呼絲㗎。呼絲就喺呢邊路邊得幾得意喎！第二間又呼晒，咁我哋坐邊啊？坐地啊？我哋會選擇食其他嘢。肯定呼啦，嗰兩個位得。如果等下咪等咯。哇！排隊啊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要嚟嘅地方啦。咁犀利。點算？等我話唔等。呢間最好食啊！收埋隊嘅。最好食啊！我睇下條龍有幾長先。所以好多人排隊。哇！唉，有幾緊要？哇！唉，唔使錢咁啊，好似。好啦，我哋要諗下食乜啦，咁即係等啦定唔等啦？買外賣打包，翻酒店慢慢食啊，食得咁辛苦。嗰間冇人嘅嗰間。好，我哋依家咧食完個好好味嘅堅站之後咧，就行去買雜貨啦。嗰個經過一條街咧，係乜嘢都有㗎。啲鋪頭好靚嘅，卡巴啦，代行。咩呢個意思做？唔知啊。呢個即係呢，係呢。如果我呢揸車，and coming to city 啊嘛，飲咗噶嘛，看到バックでしょ。これで2個人紙。我係go to chair inside. And then another people driving my car and then bring back home. I don't need to driving. 2個人一隻紙。喂，望一望鏡頭啊，前面嗰個。真係望一望。好，繼續。ほら、咁樣對。哇，好香啊！係咧，就係話聞到好香嘅燒雞湯，嗰啲韓國嘅喎，韓國燒雞嘅。哇！
有落啲嘛？應該呢，點情況？係啦。ドン・キホーテ呢？原來我哋到咗啦。哇！應該呢，白い。係。咁樣。而家去邊啫？你哋？而家都話去嗰間雜貨店。咪咯，去邊都去唔完嘅，行極都。咁日本好 Q 大噶嘛？你估香港咩？行咗幾廿條街。啲就喺呢度。哦，好啊。我阿爺炒栗子啊呢檔。黑掹掹唔好影啦，唔該你。好啦，行咗一輪，我哋終於都到啦。你都嗌凍？唔係呢度，嗰度，係啦。我哋差唔多行咗一個地鐵站咧，就到咗我哋嘅目標嘅雜貨店啦。點解我哋要行成個站去呢個雜貨店咧？就係因為呢間咁嘅雜貨店咧，係乜好雜下嘅，係乜嘢都有得賣嘅。個名咧就係呢個Don Quijote啦，呢個係啦。ドン・キホーテどっから上がるの？2樓啊，好似定3樓啊？咩嚟㗎？係咩事？幾靚？雪糕啊！係啊，雪糕啊！依家未有手食住。我有個傻哥喺度笑，狂笑。原來一個阿毛嚟嘅。因為大陸人。好啦，因為店裏邊唔影得嘅咧，咁啊遲啲再影嚇。